先啦。快啲着啦，豬豬翻屋企啦。你望住鞋仔先嘛，點解喺度睇電視㗎？喂，喂，你唱歌啊？你起身跳舞俾媽媽睇啊！豬，呢啲冇人教佢自己嚟咁扭。你跳啲舞咁核突嘅？佢10點半咧嗰度咧，佢有8個喺度跳喎又。好啦，帶咪咪走啦，好唔好啊，豬豬？帶咪咪走啦，好唔好啊？